呢啲係要 sport 住㗎嘛，係啦。可以講下佢嘅特登係控制住。係啊，好最後一節。OK， 攞唔得，輸咗個進攻籃板冇吹罰。2球進攻籃板就攞翻2分啦。好啦，我哋應該可以拖慢啲嘅節奏啊，打好每一球，唔好 turnover， 守翻好波。都係用防守做起。Jimmy，OK， 交咗俾底線阿成。撞到阿成隻腳出界嘅。哎呀！翻嚟啊！爭啲偷到，好啦，佢哋轉翻嚟都係牛入嚟係嘛？好嘢，有中距離喎！喂，自己有贊成。OK，good啲，good啲。好啦，3打2。呢球係咪應該 N1 啊，大佬？咁大隻手劈落嚟，大佬關刀咩，老細？好 ，free！ 好啦，佢哋入第一球3分啦。好啦，成帶翻波，高位俾翻球仔。哇，好危險啊，大佬！好啦，阿成自己嚟 ，OK。好啦，攞翻波啊，得唔得？有啲碰撞，冇事就硬淨。俾翻 Jimmy 3分。OK， 台仔攞翻波。OK， 俾翻登人自己撐底。OK， 挑戰係啊！台仔避咗個波啊 ！OK， 阿成執到埋籃底俾台仔，轉翻出嚟。保護自己，勉強起到手冇入。哇！阿成幾下係啊，夾佢爭啲夾爆佢個頭啊！俾對方同埋阿 Jack 夾爆個頭啊！爭啲大佬。攝得。喂，保護自己啊！喂，保護自己啊！面受傷害。聽日要準時翻工啊！係啊，即係禮拜4嚟啊，大佬未放假。哎呀！對面嘅罰球下半場開始準翻啦。都係對方硬淨咗，我哋就個身體對抗唔夠啊！喂，唔好交住啊！頂啊！嚇死我！但我覺得又好似我哋個節奏冇咁快咁樣。係啊，我哋所以對面好似好啦，台仔都要射啦，啱啊都要射啦，因為冇辦法，因為Jimmy 保護自己啊！喂，冷靜啲啊！保護自己，冷靜啲啊！唔好燥啊！企定得啦！唔好落手啊！我嘅感覺咧就係大家都舉手嘅喎。今次打得冇咁快咧，好似跟咗對方嘅節奏。係啊，反而對方有啲係啊，有氣有力咁樣。係啊。即係鬥打陣地，我哋好似有啲蝕啊。因為我哋一嚟交唔到波入內線咧，變咗進攻咧，永遠都係猜出邊2個或者3個人咧，個變化好少咯。因為我哋變咗逼人哋 turnover，跟住即刻
係啊係啊係啊，進攻嗰下速度。係啊！我哋嗰個節奏俾人帶咗。追到36射3，7分嘅距離啫。係啊，我哋縮到好少。好啦，而家對方有少少壓迫啊，有少少壓迫啊。好啦，暫停過後，我哋睇下有冇改善啊。好啦，轉邊係咪 ？OK， 有犯規。仔高位射個中距離 ，OK 翻嚟啦，攞唔到籃板，好啦，做好防守 ，OK 中間 OK，OK 阿成攞翻籃板有冇快攻 ？OK 冇壞冇壞，打唔到就算啦。好啦，阿成自己鏟咗交翻出嚟，高位俾阿台仔 cross court， 阿 Jeff 會唔會入第二球 ？OK， 好啦，喂，呢個應該係定啲係嘛？呢個定軍心喎，呢球3分。有阿 Jeff 喺度。哦！24係阿成啊。好邊個？好得你阿 Jeff。好啦，係犯規嚟。好在阿台仔，台仔抹走咗個波冇 N1。又係頭先嗰個兩罰全中嗰個喎。咪都已經有第二個。哎呀屌！突然之間打完半場之後，熱身咗頂你。兩罰全中啊！好換人，對方換人啫，冇特別嘢。對方而家上緊3-2。阿張上緊啲，阿張上去啊 ！OK， 俾翻阿偉，中間俾咗阿 Jason。肥仔出翻嚟，轉唔轉到邊？會唔會有第球 ？OK， 係有啲咩嘅 ？OK， 唔緊要，翻嚟啦。OK， 都要射㗎啦，係啊，都要射㗎啦，冇辦法。好啦，佢都牛入嚟嘅咋，大家企好，紮實啲。Good， 耶！攞翻波，加咗俾阿偉，加過嚟邊地仔，轉唔轉到邊 ？Jeff 係咪再射 ？OK， 哇！例似關刀咁劈落嚟啊！圓月關刀。而家對方係咪3犯啊？應該大佬。係啊，3犯冇錯。對犯3犯。哎呀！有吹咗 moving， 阿哈同球證講話，其實對面都一樣㗎，對面都一樣嘅。OK， 唔緊要，我哋做翻個防守啊。
OK， 阿偉頂住，交翻出嚟就啱啦，交翻出嚟我哋有着數，係。佢哋好中意呢啲咁樣吸埋。係啦，係啊，唔好落手就得啦，肥仔。好啦，俾咗阿 Jeff。好啊，呢住。好啦，阿主席，肥仔3分起手。OK。阿主席防守抹到個波啊！對面再撥咗出界，我哋波。好啦，肥仔大邊，俾咗高位主席，阿 Jeff， 轉唔轉到邊？OK， 底線3分有冇 ？OK， 耶！好啦，攞籃板啊，跌咗喺底線啊！睇下執唔執到雞啦 ！OK， 阿偉食位，有啊！耶！OK， 繼續做好防守，陣地我哋唔蝕啦，防守。睇住佢哋啲攝埋攞波嗰啲。OK， 冇壞。哇！隻手。OK。俾啦！有啲魯莽呢球。moving 啊，阿 Jeff 係勤力有回報啊！好波啊 Jeff！ 好啦，阿主席嘅投訴係有效嘅喎，俾人吹咗球 moving 之後，佢話對方都係一樣嘅。好啦，球證將咪終於睇到啦。OK， 俾咗，哇！一個 high low 得唔得？哎呀，都係要彈地，交唔到俾低，係啊，交唔到俾低位嘅走過嘅阿偉。OK， save 翻。OK， 俾翻強3分，有冇？好，勤力。跳咗出界。哎呀，佢都醒㗎啦，諗住揦到個波就揼人哋隻腳㗎啦。不過揼唔中，以為對方大球點揼都揼中啦，點知又真係。如果對方係夠天收㗎啦。唉 ，good 啲嚟。喂 ，good 啲，唔緊要。佢都係喺面，好啊，終於轉到邊，好底線 ，OK。唔緊要，繼續。OK， 阿偉頂住，冇問題，交翻出去就開心啦。OK， 有，好啦，俾肥仔3打1。M1，肥仔 M1。呢球犯規之後咧，對方都滿天foul啦。吹進攻上籃，睇下肥仔會唔會攞埋嗰1分啦，連攞3分啦。你頭先啱啱鋪得好鏟啱㗎，你已經傳咗3、4球。OK， 攞齊3分。時間仲有2分鐘左右。
腳咧又攞得翻個波冇計嘅真係。我頂住啱啦！阿哈應該係隔幾個身位咁樣。係啊，隔應該係吹啊，嚇唔係吹啊 Jason。嚇哦，咁啊有數喎，Jason 3犯，我哋都滿天兜啊陰公。1分44秒，10.05分，2罰1中。時間找把時間。我哋暫時仲係領先緊10分，可以拖慢少少節奏。肥仔入咗球啊 ！M1 之後，比數拉翻開10分。係啦，好啦，先，OK。得啦，得 yes。兩球。射好啊！仲講緊啊！講都唔知。OK。 Keep talking。喂，射好啊！哇，球證好忍得喎。Clinical。OK。好，做好防守。好啦，對方應該想推快啲啊，但係我哋翻得切。喂，唔好落手啊！Good ball！ 時間。你拍得。OK，keep talking。要開翻個 YouTube channel。冇問題啊，肥仔。加快咗節奏啊，對方。OK，最後50秒，3分。對方真係好肉搏啊！真係，對方去到臨尾30秒都繼續係咁樣。喂，頭先阿 Marcus 有啲冷啊，俾人掹住又唔喐啊！你個肥仔啊 ！OK，冇問題。好反應好波比好運啊！最後20秒啊！好，最後20秒，我哋就進入決賽咯喎！好壞就進入決賽。我哋決賽對手係邊個？決賽對手係第1名嘅唔知乜Titan。OK。決賽。做咩事啊？我對面都。
好無驚無險啊！我哋43-57啦，我哋入決賽，第一次入決賽。哇，好興奮啦！而家我哋啊，咁就變咗下個禮拜3㗎啦。係嘛？下個禮拜3就 final，贏咗就冠軍啦！好，喂，好唔好啊？喂，決賽。決賽！